咁而家先講講呢一個韓式嘅套裝電子鎖。咁點解叫韓式呢？就係佢側邊呢一度係根據一個韓國製式標準，即係同以前 Samsung 嗰個電子鎖 size 一樣嘅。咁就亦都通用以前 Samsung 嗰啲鎖啦。咁啊，同樣地呢，我哋都係先拆晒啲電出嚟，去模擬佢冇電嘅情況。係啦，咁而家睇翻前邊，基本上套裝電子鎖我哋叫做，咁就一定會有實體鎖匙嘅。咁呢一款嚟講呢，咁係咁嘅樣啦。咁我哋揾翻相應嘅鎖匙窿，咁喺呢一度，咁其實就入翻落去，咁其實佢就可以開同埋可以閂噶啦。咁你見完全冇反應情況之下，冇影響佢個開關嘅。咁至於你話條鎖匙冇帶，或者已經唔見咗，或者喺屋入邊，咁點算呢？咁樣咁首先其實鎖匙我哋一定係建議客人就擺喺親友嗰度啦，咁就唔好擺喺屋入邊啦，咁就失去咗佢個真實嘅用處啦。咁其實就可以買一粒呢啲9瓦電，便利店同埋超級市場都有噶啦。咁就都係揾翻呢兩個金屬接嘴，咁隻手定啲掂住佢，直至有反應，係啦。咁你會見到呢一度會着晒啲燈嘅，啱啱。咁其實就摸一摸佢，佢就已經係出翻呢啲你個密碼盤㗎啦。咁你就入翻你個正確嘅密碼解鎖。咁見到你成功解鎖咧，咁就拱咗門入屋先啦，跟住就鬆開。咁你入咗屋你就記得用翻電啦，係啦。咁呢啲都係後備嘅方案嚟嘅啫。